咁耐嘢係冇真正訪問過的士司機上點。係咯，靠班阿叔嗰啲，即係佢做又36，唔做36，覺得少你張單有乜所謂啫？市道你覺得點樣啊？差，加價呢啲會唔會有幫助？又話會引入電動車會唔會對行業有幫助？都冇。可能你若干年採訪咧，冇咗香港冇咗的士呢個名詞㗎啦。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齊齊追，我係 Florence。繼上一次咧，我哋了解過的士司機嘅諗法之後咧，今次我哋想繼續追蹤了解下的士加價，同埋大家對引入電動車嘅諗法。好，事不宜遲，我哋開始行動啦！咁耐嘢係冇真正訪問過的士司機上點。係咯，如果俾我揀，我會寧願唔加價。喺我哋角度嚟講，仲加價，大佬已經生意都唔多，你仲加乜鬼嘢加？你仲加價，你 Uber 仲更加可能搶多啲生意。甚至乎，我會覺得如果經濟再差落咗，應該要減價添。我哋最緊要有客上車。你冇客上車，你加到100蚊落標都冇用。你一日做兩個客、3個客，咁你都死㗎。近期大家都非常之關注的士加價帶嚟嘅影響。報道指出，市民會更加選擇坐 Uber。咁究竟實情係點樣呢？深呼吸，好緊張啊！而家繼續行動。走咗。咁而家的士加價之後，你哋覺得個市道點樣啊？一般啦，啊好，哇夾死我！因為的士站啊，我想問。過去的士站，哦，咁大概要等幾耐先會有人上車一般？一般應該9個字左右，咁耐？差唔多。而家市道點樣啊？呢度市道價差，啱啱加價，大概跌咗2-3成度啦。2-3成㗎。幾樣嘢夾埋啦，你本身經濟唔好啦，香港已經真空咗啦嘛。你明唔明咩叫真空啊？即係唔夠人。走咗幾廿萬啊嘛。又想玩又想平嘅嗰啲就上咗大陸，咁加上我哋未減息，勒住肚皮供。但係又想玩啦，咁咪上晒大陸咯。你睇譚小環都執笠啦。哦，剛才我從那個口岸打車過來450，我覺得是比以前貴不少。我可能會選擇包車，對，反正貴不了多少，因為它現在的士車也不便宜。所以可能有別的服務你會選擇。對。Maybe bring down just a tiny bit more the taxi rates again, and in my opinion, personally, get rid of the old taxis and use the hybrid ones. Oh, okay. Yeah, those taxis they don't give me any safety. Hello， 我想問呢個係咩 custom? Do you speak Cantonese? I can speak both English Cantonese. I'm the Flash. Oh, what is the Flash? DC Hero. Do you take taxi in Hong Kong? Nope. No, I take MTRY. Too expensive. It's too expensive? Yeah. 根據日前報道，政府希望重新改善的士行業嘅生態環境，斥資高達1.3億，資助的士司機更換電動的士。呢個係咪電動的士啊？溫能嚇？溫能溫能咩嚟㗎？電加石油氣。哦。電動車同用依家啲車對個生意嘅幫助差唔多。咁如果去充電有位充電咪得咯。疫情嗰段時間咧，都多咗後生仔入行。哦，係，我都見到其實我而家搭的士翻。係啊，好多都幾後生。啊，同埋好多時佢哋中意咧揸嗰啲車。哦。即係咧嗱，嗰啲新款車咧，嗱，即係後生仔都會貪靚嘅。佢哋要揸我哋呢啲咧，其實我哋呢啲車已經可以話好殘舊㗎啦。就反而係都係講句，最好就引入多啲後生仔。嗱，老一輩嗰啲已經係唔會為咗生活奔波嘅，即係我唔係想詆毀人啦，即係可能你讀書文化比較低啲啊，已經都唔係好理你。總之我做到生意做夠幾百蚊收工就算啦。但係後生仔入行咧，佢哋通常都會首先第一可能即係起碼受過教育先啦，禮貌啲啦，同埋可能佢哋真係想揾錢，因為個心態唔同嘛。我出嚟想揾錢，我唔係出嚟想遊車河做幾百蚊就收工嗰啲咁樣嘛。其實你靠班阿叔嗰啲，即係佢做又36，唔做36，覺得少你張單有乜所謂啫？你覺得做的士行業辛唔辛苦啊？唔辛苦，好自由。好自由，所以 OK 嘅。OK。咁你覺得收入都 OK 嘅 OK。可能你若干年採訪咧，冇咗香港冇咗的士呢個名詞㗎啦。望日車費1萬個牌啊！收唔收到料啊？政府對我哋的士咧呢一行咧係唔公平噶嘛！185折我哋已經好多司機冇心機做噶啦，因為你譬如 Uber 最慘淡我做65折啦。OK， 咁你有冇諗住做啲乜嘢之後？我退休噶啦，今年年尾。哦，好啊。好啊，多謝你。拜拜。